好啦，終於嚟食呢個12天和牛嘅壽喜燒。係飲食嘅。好靚仔喎！Tofu, mushroom, radish, and choose. 係啊，就咁。哇！我都中意食飯嘅，梗係要連埋米一齊食啦。加埋飯有一碟啊！好食。哇！好彩有杯綠茶，消消滯，好飽啊！點解可以任食㗎？其實食第一彎都飽啦。